將愛情至死地，不願懂這個道理，不接受分離。誰願意誰願意不理，流浪在半生怎去預備？情義我一生銘記，留在世上全沒趣味。既然我愛着你，痴心也埋葬此地，心靈中主角是你，真愛是苦味。楊過同小龍女經歷16年嘅分離，喺百丈深嘅谷底再次相聚。其後發現黃蓉等人留低嘅繩索而得以脫身。當黃蓉得知蒙古軍屯兵喺襄陽附近，決定偷襲。呂將軍，郭靖，你嚟咗啦！我想同你講，我打算撤兵啊！咩話？我想你保護我。你身受朝廷俸祿，點可以講出咁嘅說話？而家大宋身陷水深火熱之中，你點可以置百姓於不顧啊？我只係掛名嘅，你只係實際上嘅統帥，有你喺度就冇問題啦。你保護我離開就得噶啦。但係守城嘅最高將領為自保而離開，你知唔知咁樣會打擊士氣，或者襄陽淪陷，我哋大宋就不保噶啦。你同我聽住，我唔准你對我咁無禮。你咪亂嚟啊！我哋唔會聽你講嘅。你有得無禮！呂將軍，我哋而家除咗正面迎戰敵軍，根本冇任何退路。冇事啊！你話咩話？雙兒俾金輪法王捉咗佢？係啊，靖哥，雙兒可能已經俾蒙古軍捉咗，唔知去邊度。我竟然連個女都保護唔到，我真係好無用。冇咁啊！我哋一定可以救翻雙兒翻嚟。首先係要打敗蒙古兵。佢哋嚟啦！敵軍終於發動總攻擊。我諗今日蒙古軍應該唔會再攻過嚟，我哋雙方都已經幾日幾夜冇休息過，每個人都已經疲累不堪。冇錯。係咩號角聲啊？係啊，靖哥啊，前面嗰啲究竟係咩嚟嘅？終於都出嚟。聽講佢就蒙古大汗，係一個唔簡單嘅人物喎。敵軍士氣高昂，
睇嚟兩軍嘅戰鬥會越嚟越激烈嘅。各位兄弟，我哋身為大宋兒女，可以為國家拋頭顱灑熱血，等我哋見識下我哋嘅本領啊！好！一定要令蒙古大兵潰不成軍，可以俾佢踏入襄陽城。學長，阿齊，而家嗰邊嘅情況點樣啊？嗰邊嘅敵人好似點打唔走咁，佢哋不斷有新嘅人員補充上嚟。喺而家咁嘅情況之下，唯一嘅做法就係去殺咗佢哋嘅大汗，殺咗蒙古軍嘅大汗。但係我哋應該點入手？就等我去。你首先帶住4000騎兵去分散敵軍嘅注意力，我哋趁呢個機會攻打佢哋大本營。但係咁樣做嘅話，咁樣太危險啦！如果我哋而家當機立斷殺咗佢哋嘅大汗，咁佢哋就會立即退守翻到蒙古，呢個係佢哋嘅慣例。直到佢哋選出新嘅大汗，佢哋都唔會打仗。只不過呢個亦都係暫時可以救翻襄陽嘅唯一方法。只要佢哋嘅大汗一成，咁蒙古軍就會撤軍。今輪大汗亦都會帶襄陽翻蒙古。咁樣我哋就可以趁機救翻佢。但係太危險啦！就算你武功幾高強都好，都冇可能接近到佢哋大本營。嗰度守衛一定好森嚴。呢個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。靜哥，唔好咁做啦！當然你要信我，因為咁係關乎到襄陽，唔係應該係關乎到我哋國家嘅命運。但係咪你啊，靜哥？兵行險着，我而家唯有幫一幫。如果到時真係可以成功嘅話，唔單止令大家有喘息嘅機會，仲可以救襄陽翻。當然你信我。咁你要小心啲。我一定會平安翻嚟。我哋出發啦！知道，學長大人，你千萬要小心。我知道，你自己亦都要小心。照咁睇嚟，形勢不妙。雖然係咁，但係我哋會贏。我哋蒙古人驍勇善戰，甚至穿越沙漠嚟到版圖不斷擴展至其他地區，但係偏偏一個襄陽城就咁跑通。請大汗恕罪，之所以咁樣，都係忽必烈太過無能。如果襄陽冇郭靖喺度坐鎮嘅話，總要失手。郭靖，冇錯，郭靖。因為郭靖真係敵軍嘅猛將，佢其實不屬於我哋蒙古人。嗰個人就係郭靖，喺我哋蒙古境內長大，成家師好賞識佢，而且仲要封佢做金刀駙馬。遠征西域嘅時候，佢都有參與，而且仲立下大功。郭靖，我有聽過呢個名。如果冇佢嘅話，襄陽早就俾我哋攻陷。蒙哥大汗，我就係鎮守襄陽城嘅郭靖。如果我哋係一國之大將，我哋就出嚟同我比試下。你連咁嘅膽量都冇，就唔好攻打我哋襄陽。所有將士聽住，邊個殺死郭靖就賞黃金萬兩，升官撒交。蒙哥大汗，你個冇膽匪類！大汗危險啊！好大汗，係咗！蒙哥大汗，我郭靖絕對唔會放過你嘅！
到亡歌大河。你平安無事就已經萬幸啦，上天總算冇辜負我哋。責蒙哥大汗嘅事都係以後先再講。但係以後唔會再有個咁好嘅機會啦。正哥，你唔好再自責啦，好唔好？今次弊啦，阿爹娘親，對唔住啊，多謝阿爹休息。但係雙兒今次大件事啦，快啲出去啦！咩話？雙兒到底發生咩事？國尊大人，點樣？娘親，雙兒。只係一夜之間，蒙古軍就起咗一座咁嘅高台。蒙古軍咁做係想逼我哋投降。如果我哋唔投降嘅話，咁佢哋一定會殺出雙兒。正哥，阿爹，娘親。雙兒，你點啊？放心啦，我冇事啊。國靖、黃玉，你哋嚟得正合時啊！想救翻你哋嘅女啊，好容易，只要睇下你哋識唔識做就得啦。金輪法王，你真係好卑鄙！有咩條件你即管講，我國靖企喺度就唔會怕你。只要你肯上嚟同你個女交換，做我嘅人質，我擔保佢冇事。兩軍交戰，應該光明正大咁對壘。雖然只係個細路女，你咁都唔放過，你仲有冇人性啊？國靖，你無謂講咁多廢話啦！講嚟講去，你就係冇膽上嚟同你個女交換，真係估唔到大名鼎鼎嘅國靖大俠，竟然係個貪生怕死之徒。等我上去教訓佢。冷靜少少，一登大師啊！我哋係嚟打仗嘅。如果而家貿然衝過去，咁就真係中咗敵人嘅圈套。總言之，凡事都要三思而後行。點啊？國靖實不相，令千金聰明伶俐，係學我嘅好材料。其實老衲好想收佢為，只不過老衲點都唔能夠違抗大汗嘅意思。國靖、黃玉，老衲提醒你哋多一次，你哋唔投降，我就放火燒死佢。我知道你哋一定好錫呢個女兒嘅，要點樣做諗清楚啦。準備點火。雙兒，雙兒，你同阿爹娘親一樣係大宋嘅兒女，你唔需要懼於生死。就算今日阿爹娘親救唔到你，但係我哋一定會打敗蒙古軍，替你報仇嘅。阿爹娘親，我唔會怕㗎。我令到你哋咁為難，希望你可以原諒我。你要原諒阿爹娘親根本就保唔到你。阿爹，你千祈唔好投降啊！雙兒怕死。雙兒，你做得好好，感謝我嘅。雙兒，你要原諒阿爹娘親，原諒我哋。大家諗下，有咩辦法可以救到雙兒？呢層要救雙兒的確唔容易，佢哋準備得太完善，要成功一定要打敗守衛士兵。阿爹，就算係打贏咗，都難保佢哋到時唔會放火燒死雙兒。問題就係喺呢度。咁點算？我哋而家唯有全力進攻。雙兒係一個重要嘅人質，我諗金輪法王唔會輕易落手。阿爹，你再諗真啲，我哋真係冇咩好方法。我睇守衛嘅士兵有100人左右，唔知一燈大師有何高見？我都有數過，嗰度至少有100人。我想用28艘大陣去打佢哋。阿爹想用28艘大陣打佢哋？係28艘大陣，係我好耐之前同幾十個人交手嘅時候自創出嚟嘅。佢哋好歹都有100人，人數唔算少。我哋只要小心行事，就可以打敗佢哋。黃島珠嘅5銀奇門獨霸天下，相信28艘陣法一定係厲害嘅招數。咁樣雙兒今次一定能夠。只要我哋湊足人數嘅話，一定可以喺佢手上救翻國殤嘅。如果楊過喺度就好啦，我哋就可以多個幫手啦。敵人係需要休息嘅，我哋就趁嗰個時候突襲佢哋。
突擊我哋，立即去放火，停手！你快啲上去救雙爺！係，我行，係喎，哦，你敢再行前一步，我就即刻放火啊！今日快樂，你冇亂嚟啊！你而家驚啦咩？我已經話過啦，只要你肯上嚟交換，我就會立即放咗你個女。但係要我用襄陽城同大宋嘅命運嚟換我個女，我點都唔會應承你嘅。既然係咁，點解你要嚟救佢啊？而且仲用到偷襲嘅手段添。國相，你睇下，你阿爹似乎舉棋不定，我睇你都係求下你阿爹同你交換下啦。老衲都唔想傷害你，我而家由1數到10，如果你阿爹仲係唔肯答應嘅，我就放火燒死你啊！你要殺就隨便你。國相，你都知道老衲係好痛錫你嘅啦，其實我唔想燒死你嘅，你都係快啲求下你阿爹把啦。金輪法王，你真係好可憐，你根本就冇辦法打贏我爹同娘親，你唯一可以做到嘅就係講我呢個姑娘仔喺呢度。死妹精！我唔會貪生怕死，向你搖尾乞憐，我爹國大俠亦都唔會。仲係咁硬頸，就因怪我無情，我要睇下你俾火燒死係幾咁痛苦。有時我亦痛恨你，竟將愛情至死地，不願懂這個道理，不接受分離。誰願意不理？流浪在半生怎去預備？情義我一生銘記，留在世上全沒趣味。既然我愛着你，痴心也埋葬此地，心靈中主角是你，真愛是苦味，等到夢至死。照咁睇嚟，形勢不變。雖然係咁，但係我哋會贏。我哋蒙古人驍勇善戰，甚至穿越沙漠嚟到坂田不斷擴展啲其他地區，但係偏偏一個襄陽城就咁投降。請大汗恕罪，之所以咁樣，都係忽必烈太過無能。如果襄陽冇國情喺度坐鎮嘅話，好易失手。國情，冇錯，國情。點解國情真係敵軍嘅猛將？佢其實不屬於我哋蒙古人，嗰個人就係國定。你知我哋蒙古境內長大，成家師好賞識佢，而且仲要封佢做金刀駙馬。遠征西域嘅時候，佢都有參與，而且。所有將士聽住，邊個殺死國勁就賞黃金萬兩，升官撒交。洪高大王，你個好膽匪類！大汗危險啊！好大汗！嚟咗！蒙哥大汗，我國情絕對唔會放過你嘅。靖哥，慢慢啦，我神都蒙哥大汗。你平安無事就已經萬幸啦。上天總算冇辜負我哋，殺蒙哥大汗嘅事都係以後先再講。但係以後唔會再有個咁好嘅機會啦。
正哥，你唔好再自責啦，好唔好？今次弊啦，阿爹娘親，對唔住啊，多謝阿爹休息。但係信兒今次大件事啦，快啲出去啦！咩話？信兒到底發生咩事？國准大人，點樣？